如果大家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嘅話呢，就應該知道我之前介紹過嘅加佩洛酒店就係北韓同埋美國領袖舉行峰會嘅地方。咁而呢一間 St. Regis 酒店呢，就係當時北韓領袖金正恩所住嘅酒店啦。咁我因為聖誕節嚟啊嘛，咁啊梗係佈置得好有聖誕氣氛啦。淨係睇到呢一棵聖誕樹呢，都真係咧非常之大，可能真係要咁大個 lobby 咧先至可以放得落啊。咁聖誕節喎，啲房價梗係貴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咧都只係揀咗最 standard 嗰一間啫。咁雖然話就話係 standard 房啫喎，但係其實入嚟睇下咧，空間都非常之大㗎。呢一張雙人床放咗喺度，仲可以有三邊落床嘅空間啦，前邊同埋隔離都放到張梳化可以坐下添。不過個景觀咧就真係唔係幾好啦，3間樓包抄住。不過呢個洗手間咧又加翻唔少分喎，淨係入嚟睇下啦，好少可見到啲酒店咧將個浴缸擺喺前邊啦，前面仲有部電視，哇！真係好似皇帝享受咁樣。睇下個廁所咧，分分鐘咧仲大過間房啊！咁相比之下咧，呢個泳池咧就真係冇乜睇頭啦，又唔係好大個啦，亦都冇乜靚景咯，勝在夠長啊！如果冇乜人嘅時候，來回遊下都幾係嘢嘅。嗱，咁相比之下咧，佢哋個 gym 咧啲設施咧都算係豐富噶啦，見到有幾部跑步機啦，仲有相當多嘅器械啦，仲有啞鈴咁樣，夠味做噶啦。咁做完運動就梗係要食噶啦，但係大家估唔估到食早餐會喺個咁 grand 嘅地方食咧？真係 you better watch out 你嘅體重啊！咁大地方唔放翻多啲嘢食，又點樣沖撐下場面啊？哇！我想講係金華火腿添，唔好講呢啲住，仲有麵包啦。咁當然有我必定揀嘅 omelette 腸仔啦。咁除咗食早餐之外呢，當然唔少得就要幫襯下 lobby lounge 享用佢哋嘅 high tea 啦。最初呢，我淨係以為呢，佢哋係提供 tea buffet供應嘅啫。咁但係見到呢，其實蛋糕啊或者日式嘢呢，都整得幾正嘅。食食下呢，就發覺，咦，原來都有 scone 嘅，淨係睇落去都唔錯喎，份量亦都唔少嘅。亦都有呢啲 high tea 必備嘅一啲小三文治啦，仲有呢 TWG 嘅 Earl Grey Tea 啦。哇！又係你啊，陳生，我真係覺得佢有啲忙咯。雖然呢一間酒店呢個地段呢就冇喺正 Marina Bay 一帶嘅酒店呢新年流流爭餐死嘅，咁勝在呢都幾方便，10零分鐘腳程呢就可以去到 Orchard MRT 噶啦。不過我冇影到煙花喎，因為我覺得太多人返咗酒店咯，第二日仲要飛噶嘛，下年先啦。講咗咁耐，係咪覺得連我自己都覺得呢一間酒店冇乜特別嘢呢？當然，好戲要在後頭啦。人一世物一世，梗係要試下佢哋最出名嘅賓里機場接送服務啦。雖然個 package 係唔包嘅，而且仲幾貴下添，但係你有幾可以坐到架咁尊貴嘅賓利房車入邊啦？扮下 Crazy Rich Asians，坐完之後見到機場嘅景都好似特別靚啲咁樣。